兩個問有嘢食係咪啊？係啊，食咩㗎啦？睇唔睇到個 screen 啊？跟住，hello 小朋友。喂，OK，咁就得啦。Bonnie 佢啱啱喺嗰度都瞌眼瞓啦，真係咧。OK 喎。佢唔係長期係我跟住做有呢個有家庭好，你睇到啊？你喺呢度。好啊，好啊，你哋自己舒服就 OK 啦。好。Hello，好，咁我哋都差唔多啦。大家好嘛，OK 嘛？如果有啲咩特別問題，你就同我講咯喎，因為隨時都可以停。係咪今日全部都係狗啊？有冇貓住啊？都有，都有，跟住有貓有狗。好好好。好嚟啦，咁咧，呢一堂咧，主要就係想大家都會識得喺屋企揾到有啲乜嘢嘢，佢哋係奇怪嘅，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真係等到佢哋太唔舒服嘅時候先至嚟咧，咁變咗好多嘢要做多好多。Bonnie，我係。好啦，咁點解咧？因為喺屋企其實察覺到嘅嘢好多嘅，每一次即係我日日都摸佢啊，咁樣每一次摸嘅時候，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揾到佢乜嘢事。咁佢哋即係貓狗，特別係貓咧，就會其實中意收埋自己嘅病徵多啲嘅。咁所以狗有時痛咧，都會嗌下痛，跟住佢自己收埋下。咦？咁所以就要我哋主動去察覺佢哋啲嘢會好啲。咁因為好多時候即係譬如唔知有冇睇，即係譬如心臟病嗰啲咧，好多時候佢哋可能真係止晒先至入院咧，咁就變咗麻煩好多，因為我哋就要入氧氣箱啦，跟住之後個死亡風險又高好多啦。咁但係如果我哋一早就發覺佢怪怪地咧，即係可能淨係唞氣快啲啊咁樣嘅時候，其實可能用藥已經可以解決得到件事，咁所以就爭好遠。好，你哋幾耐去睇一次醫生啊？有冇？平時1年1次，哇，好乖喎！即你哋嗰啲大概幾多歲話？平時啊，係如果1年睇一次，其實都好乖嘅。咁雖然而家狗狗咧有啲防疫針唔係年年都要打，有啲可能係一年1次嘅防疫針啦。咁但係就算貓貓咧3年1次都，我哋都會想佢哋年年去睇咧。但係如果佢哋譬如係老咗嘅話，有時候睇下按情況，因為佢哋即係佢哋 BB 由0去到1歲咧，1年期間，但係我哋由人去到相約人係10幾年嘅，佢哋嗰個速度好快啊，咁所以佢哋老嘅時候個變差嘅時候，嗰個速度有時都好快嘅，咁所以有時我哋就會係啦，想佢密少少去睇，或者你哋喺屋企留意得到已經好好啦。咁通常係啦，通常你哋好好，即係真係好乖，因為平時咧可能就真係 BB 睇完啦，打完針，跟住之後咧就可能就去到好病先至去睇啦，咁所以就有呢個非常好。
咁咧喺屋企其實有好多嘢要記錄低嘅，你哋有冇記錄低你嘅動物嘅嘢？重量有記錄啊？幾耐磅一次啊？都冇食重嘅一個月，一個月有磅一次其實好好啊，係啊係啊。如果可以嘅話，我覺得體重係一個非常好嘅量度，特別係如果我哋啲嘢食係冇特別變過嘅話。咁咧，其實記錄嘅話咧，有好多唔同嘅嘢記錄嘅。咁體重係第一個，亦都係最簡單嗰個啦。咁同埋咧，唔好俾佢陰到喎，因為我試過俾佢陰到，有一次嚇親就係點解個體重變得咁快嘅？跟住之後我發覺因為地面不平。例如我唔知你就算個磅都係擺翻同一個位，咁有時就會準少少，用同一個磅同一個地方咁會準少少。咁佢個活動咧會唔會話跑少咗啊、跳少咗啊？懶咗出街或者出街嘅時候早咗上翻屋企，咁呢啲都係一個要記錄嘅嘢啦。咁胃口當然就係啦，胃口咧同埋口唔口渴，有冇越嚟越口渴呢個都好緊要嘅，因為越嚟越口渴，知唔知有機會係咩嘢病？腎病係啊，腎會有機會有問題啦，或者甚至係年紀大咗嘅狗仔咧，有時啲荷爾蒙問題都會嘅，都會好口渴係咁屙尿，或者有時覺得佢哋胃口好好咧，胃口好好未必一定永遠都等於係佢 OK 嘅喎，胃口好好有時都可以係佢哋荷爾蒙有問題嘅病徵嚟嘅。係啦，咁屎屎尿尿嗰啲都要啦。咁除咗係記錄佢會唔會係咪真係日日都有冇便秘之外，咁有時我哋都會想睇下佢個質地係點樣樣，有冇細粒咗啦。咁因為細粒咗都緊要喎，即係有冇知道佢細粒咗有機會咩原因？都有機會，如果係有食咗啲嘢棘住咗咧，佢啲屎屎真係會越嚟越少嘅。咁但係如果佢啲屎屎越嚟越細粒嘅話咧，有時佢哋可能唔夠纖維。如果唔夠纖維，亦都會咧，或者年紀開始大咗咧，譬如即係好似啱啱咁講腎病啦。咁腎病嘅話，佢哋開始就會脫水多咗。咁脫水嘅時候咧，佢就會喺身體唔同嘅地方去到抽乾啲水分。咁一個就喺皮膚底咧，另外一個即係皮膚周圍。另外一個就喺啲便便嗰度抽乾啲水分，咁所以啲便便就會越嚟越細粒，越嚟越硬啦。咁所以呢一個都要去睇嘅。便便嘅顏色有冇覺得係乜嘢嘢啊？便便嘅顏色有冇乜嘢顏色你會特別亮警號？黑色係啦，黑色嘅屎屎係唔好嘅，知唔知係咩原因啊？係啦係啦，上吸收系統出血，係啦冇錯。咁佢溶即係先話 hello，唔緊要啊啦啦啦，坐啊坐啊，哦，隨便，係，hello hello。唔緊要，唔緊要，有啲難揾啊呢度。跟住咧，冇我哋啱啱就講緊話，平時要去 keep 住睇，即係喺屋企睇醫生唔睇醫生中間，其實就靠我哋自己去揾下，揾唔揾到佢有啲乜嘢奇怪咧。咁要做嘅記錄咧，都好多人有做，就係要磅重啦，跟住睇下佢活動能力有冇改變啦，胃口同埋口渴程度有冇多咗少咗啦。咁便便嗰度有冇顏色？咁呢個包括係佢個質地啦、份量啦、大細啦、次數啦，咁呢啲都要睇住。咁跟住有冇打乞嗤咳啦？咁打乞嗤咳咧，除咗頻密程度之外咧，要記住嘅係即係可能要 mark 低係啊。如果佢有係咁打乞嗤，會唔會係有做咗啲乜嘢嘢咧？即係會唔會係附近啱啱有人開始裝修啊？定係開咗乜嘢機啊？噴過乜嘢嘢啊？喺屋企咁同埋佢打乞嗤咧，佢有冇鼻水出嚟？鼻水係鼻水啊，定係鼻涕啊？係一邊啊，定係兩邊咧？Hello。係啦，咁樣咁就呢啲都要去睇住啦，打乞嗤同咳。我哋啱啱講話有冇咩嘢要做記錄，咁其實呢啲嘢都要喺屋企做記錄嘅，係啦。跟住之後，譬如有嘔嘅話咧，咁有冇嘔啦？間唔時咧，你啲動物有冇嘔下㗎？間唔時都嘔下，係啦。咁如果好間唔時嘔下咧，嘔其實係可以係一個好模糊嘅病徵，可以好大件事，可以完全冇事都得。咁但係我哋就要變咗，我哋就要靠好多其他嘢一路睇住啦。佢一路 keep 住嘔，佢胃口有冇變差到啊？同時，跟住或者佢 keep 住嘔，佢食嘢又 OK 喎，但係佢有變瘦到喎，咁呢個又緊要啦。咁但係如果佢話冇變瘦到，胃口一樣咁好，間唔時嘔下嘅話咧，咁呢個就建議叫做個狀況好少少。咁但係我哋亦都要識得分，有冇人識分嘔同反錯啊？嘔同反芻其實兩件事嚟嘅，嘔嘅話咧，真係隻動物
可能戳幾下，跟住之後先咁樣啲嘢出嚟啦。咁嗰啲嘢出嚟咧係有啲係消化咗嘅。咁你點樣知道佢消化咗？佢可能係有啲黃疸咁樣樣啦，即係有啲黃黃地色啊咁樣樣。咁但係咁呢個就真係嘔咯，呢個係需要記錄低嘅嘢。咁但係如果佢係譬如係反芻嘅話咧，反芻其實係佢可能食得急得滯，咁佢嘔出嚟嗰啲嘢咧係未消化嘅。咁通常咧佢就唔會有戳嗰幾下噶啦，佢通常係就咁跟住之後就一堆嘢。咁甚至如果係狗仔嘅話咧，通常都係會食翻嘅。你哋係咪新嚟嗰啲係咪都係狗啊？有冇貓啊？知你有係啦。咁我哋今日都主要係狗狗啦。係啦，咁所以嘔嗰啲嘢，呢個都要睇住佢嘔定反芻。反芻其實咧，成件事就冇咁驚嘅。咁但係反而我哋要注意嘅咧，就係佢會唔會係食嘢太急。咁如果食嘢太急，咁其實辦法就好簡單啦。一個你分開多幾餐俾佢，每一餐唔好俾佢咁多，有機會嘔得到，即係有機會脹得滯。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你可以試下嗰啲慢食兜。或者用第二個唔同形式嘅嘢食，即係譬如如果大嚿啲，佢會唔會咬啊？咁樣亦都可以減慢佢食嘢嘅時間咯。係啦，跟住就其他會唔會有啲乜嘢嘢嘅變化啦？即係譬如佢會唔會有嘢痕啊，有嘢痛啊，舐一個位置舐多咗啊？你一來你睇佢會唔會有舐啦，二來你亦都可以睇下嗰啲頭髮會唔會邊個位置有唔同咗色，因為佢舐得多咧，有個口水滴噶嘛，即係會啡啡地咁樣樣噶嘛。咁所以就係啦，呢個都可以睇。杜失杜蟲啦，我自己就因為我都會好差記性嘅，咁我就自己會開咗個 WhatsApp group，咁我哋就幾時有滴過啲乜嘢，用過啲乜嘢，我就抌晒上去，咁起碼自己有個記錄或者自己有個 note 咁樣樣啦。我係啊，呢一堆嘢我就整咗喺嗰本簿仔度，不過仲未有，係啦。咁就係啦。咁除咗我哋啱啱做嘅記錄，記錄係第一步，平時要喺屋企要做住個記錄，咁同屋企人一齊去做，因為可能佢見到佢嘔，跟住執咗，咁唔知噶嘛。咁我哋咧其他嗰啲嘢咧，我哋就可以喺屋企其實都可以開始去做下檢查嘅。咁檢查嚟講咧，你哋啲動物有冇病過啊？有冇病過？病咩啊？通常？錯嘢。食錯嘢，腸胃炎都係腸胃炎多，係啊，膀胱石，而家咧切咗，OK，咁之後都要去維持住，去飲水多。我可以係要擺嗰啲粉咁如果個醫生叫我哋開大 O.K. 嘛，有冇人睇唔到嗰啲話我聽，跟住或者會唔會熱啊？我唔知而家其實應該熱定凍啊？跟住熱唔熱啊？凍唔凍？O.K. 啊？哦，好，朋友仔，我哋啱啱係主要係講緊喺屋企要做記錄，咁喺屋企做記錄，我陣間都會再有個 summary 嘅，咁其實就記錄佢有冇體重啦、胃口啦、小便大便啊嘅改變啦，有冇嘢屙嘔啊，跟住咳打乞嗤啊，有冇嘢痕啊，同埋平時去做嗰啲預防嗰啲嘢都係要做嘅。你哋係養貓定狗啊？狗，哦，大家都係狗喎。好，咁係啦，好似啱啱咁樣講話，如果譬如有膀胱石咁樣樣啦，咁主要都係要平時飲多啲水咁樣。咁其實我哋即係腎咧，腎成日都有問題㗎啦。其實我覺得老人家可以有腎病咧，即係可以去到老有腎病，其實都幾幸福，因為老人家佢點都要有一個器官會差先嘅。咁通常去到有腎病都幾遲㗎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呢啲唔同嘅器官，即係我哋。每一次驗佢去睇一堆器官一堆器官咁樣樣，咁其實好多都係我哋可以早啲揾到，其實可以唔係一個即係純粹係一個慢性病咁樣樣咯。咁我哋就譬如好啦，我哋開始喺屋企檢查嘅話咧，其實就由頭到腳。平時我哋咪睇醫生嘅時候咧，通常都睇個頭先，跟住之後就一路碌到個腳，咁就其實唔會有嘢漏嘅。通常我哋就喺度即係等隻動物喺度行下企下，我哋傾下偈嘅時候，我就問晒啱啱嗰堆嘢啦。咁如果你哋有晒嗰啲記錄，咁其實就其實會揾到佢乜嘢病嘅原因多，快好多嘅。咁就由頭到尾咁樣樣去檢查的話咧，我哋睇到個狗先啦。你會唔會見到呢堆動物有啲乜嘢奇怪，或者你就咁睇，你會唔會覺得佢睇到啲乜嘢出嚟啊？身痕。
隻腳，大家腰骨嗰個最中間嗰隻係骨咁。條腰怪怪地。咁你覺得佢係咩事啊？痛啊，定係點啊？痛嘅。痛，係啦。咁譬如啱啱呢個，你其實見到佢拗啦，係咪？咁拗啊一定痕啦。咁拗除咗痕之後都可以緊張，有時緊張咧，即係好似人，即係如果翻學咧，咪老師要問一個問題，我唔識答嘅話咧，咁我可能會扮下做下其他嘢，打下喊路啊，搣下手指啊，咁樣佢哋都會做呢一樣嘅嘢嘅。咁佢哋有嘢緊張咧，佢哋有時會舐下手啊，打下喊路咁樣樣。咁呢啲有時佢哋都會扮做緊其他嘢。咁但係你加埋見到佢，譬如啲手呢度比較黑少少咧，即係佢可能真係舐得多少少嘅。跟住之後佢胳底呢就有黑啲啦咁樣樣，咁佢可能都拗得好多啊，甩咗啲毛毛啊咁樣樣。咁其實仲有譬如你睇佢隻腳呢一度咧，其實大髀呢個位咧應該係一個好靚嘅雞髀位，即係你睇呢度咧一個好靚好多肉咁樣樣。但係呢度你見到佢開始凹咗入去，咁佢呢度其實有機會係有啲肌肉萎縮㗎啦，即係佢可能已經就住唔係好用嗰隻腳，唔係好用隻腳咧，佢就個肌肉就自然會萎縮。咁其實就講緊佢可能有啲痛症喺度，自己忍住，但係佢行路可以係正常嘅，你唔會見到佢趌嘅。咁所以變咗你其實就咁平時去望住隻動物都睇到好多。咁弓住條腰咧，冇錯，佢係真係有機會有啲嘢痛啦。咁但係當然好多 poodle 都會有時會比較常見啲會咁樣弓住條腰。但係如果係忽然之間見到佢弓住條腰，咁啊好奇怪啦。咁可能佢有嘢痛啦。咁呢個痛症咧，有機會喺個肚嗰度，即係喺個腹腔，即係腹腔嗰度。特別係如果譬如有冇聽過胰臟炎啊？胰臟炎就係一個譬如我哋成日都話好似一個嚴重嘅腸胃炎咁樣樣，咁佢就會忽然之間好鬼痛，有機會發燒，跟住唔食嘢啦，嘔得好犀利咁樣樣，咁所以就弓住條腰嘅話就要睇住啦。咁呢個係一個比較痛嘅病徵，咁呢個匿埋啦，呢個唔開心匿埋啦，咁好多時候有啲動物可能我成日都話捉唔到佢啊，成日匿埋，其實佢心裏面其實我哋都要去照顧嘅。佢哋長期如果有嘢緊張，特別係貓啦，可以去轉化成為一個真係生理嘅病嘅。咁呢個都要睇住佢會唔會係有啲嘢驚啊，有啲嘢唔中意啊咁樣樣。咁呢個放鬆嘅狗仔咧，呢個咧係啊，吊住隻腳咁樣咁。狗仔通常都會話俾我哋聽嘅。咁我哋除咗睇住佢有冇吊腳之外咧，有時候佢哋可能行路，你都會見到佢哋正常行路咧就好舒服咁樣樣嘅。但係有時年紀大咗行路好似好機械人咁樣樣，每一步係細步咗。咁呢啲都係講緊佢有嘢痛嘅。咁早咗行街，早咗想翻屋企都係啦。咁呢個係啦，跟住其實我哋就咁望佢側邊咧，唔知有冇睇？我哋就話其實得閒都要數下佢個呼吸率。咁數下佢個呼吸率，等佢瞓緊覺嘅時候咯，數下佢個呼吸率咧，呢個都係一個幾重要嘅記錄嚟嘅。特別係佢本身係有機會有心臟病嘅話，咁表情啦，呢啲都要睇。貓貓我哋都輕輕睇一睇啦。咁貓貓就呢一個你都見到，其實大同小異嘅啫。呢一個你有冇覺得隻貓有啲咩奇怪？啲毛好似好岩岩慘慘咁樣樣啊！啲毛好岩岩慘慘咁樣，其實佢哋如果有嘢痛咧，貓自己會舐毛嘅。咁如果佢哋有嘢痛，佢就寧願唔舐，寧願自己啲毛亂，佢哋都唔想要彎住條腰痛咁樣樣。跟住之後，但係如果佢可以捲到成粒波咁樣瞓咧，其實就舒服嘅。即係你見佢瞓覺嘅時候點樣瞓，其實都係嘅。如果佢瞓覺係主要係咁樣伏喺度咧。咁你就要睇下佢有冇咩古怪，因為佢如果好舒服，佢可以左邊攤下，右邊攤咁樣嘅。有時佢淨係攤起一邊咧，唔係，有時佢如果肯攤起一邊咧，某程度即係講緊佢呼吸唔太差，因為佢肯攤起一邊，其實佢壓住咗成邊嘅肺啊。如果佢係譬如個肺有好大嘅問題嘅話咧，佢唔會肯壓住一邊個肺。哎呀，佢會主要係咁樣伏喺度，因為即係佢要肯定兩邊個肺都幫到佢透氣。係啦，跟住之後佢哋個呢個肥仔咧，肥仔就唔係咁好。咁如果狗仔都會嘅，特別係啲長身嗰啲狗仔，如果忽然之間隻後腳拖住，嗱隻後腳痛咧，吊起係一件事。咁呢個痛症就話俾我哋聽。咁但係如果隻後腳咧係咁樣拖住拖行嘅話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病症，一個一定要去睇醫生，係馬上去睇醫生，因為有得呢一件事都係啲急嘅嘢嚟㗎啦。
咁可以係即係講緊係佢個腳板底唔再係正常踏踏踏，佢係反轉咗咁樣拖住，或者佢企喺度都咁樣反轉咗嘅話咧，呢個都好緊要嘅。Hello，即係話代表個心跳。sorry，我講心跳啊，數個呼吸率。即係呼吸率咧係點樣去算？嗰個咧就趁佢瞓着覺嘅時候，真係完全休息瞓緊覺，瞓得好冧嘅時候咧，你就睇住佢肚腩一起一伏。咁佢肚腩一起一伏嘅話咧，咁嗰個就叫做一下。咁正常你就計時啦，或者你錄一條1分鐘嘅片，咁樣你再數翻轉頭。咁應該1分鐘咧係少過30下嘅。咁正常應該10零廿下咁樣就放鬆咯。咁但係如果越嚟越高，越嚟越高呢一個有時我哋就會擔心佢會唔會係心臟有問題，即係常見就心臟有問題咁樣樣。好，咁就呢個應該你哋都有見過啦。咁睇佢肥唔肥咧，就睇呢一個。點解話緊要咧？因為而家其實都有啲研究報告就係話，佢哋如果係狗仔啊，如果可以係偏瘦少少，即係就算瘦過1-2 kg咧，佢哋其實個壽命係長啲嘅，壽命長啲，而且唔係淨係壽命長喎，佢哋係有生活質素地壽命長喎。咁我哋即係其實都好緊要，其實養動物一個唔係淨係想要佢可以長命，我要佢係精神開心，食到嘢玩到，嗰個先至係我哋着重嘅時間長度喺呢個世界度。sorry，唔緊要。我覺得呢度好安全。好，跟住咧，另外咧就其實要知道嘅係，你要了解你養嗰個品種。你養嗰個品種咧，其實有好多嘢係即係喺佢個基因入邊嘅。咁品種嚟講，知唔知其實品種係點樣嚟啊？品種其實係人揀出嚟。我有一日有個人好想要一隻好大個頭，唔係好細個頭，好大對眼，耳仔耷耷，啲毛好滑嘅。我中意啡色，咁佢就揀咗一堆類似咁樣嘅，就係咁生，咁啊揀咗一堆咁樣嘅狗出嚟。咁最終咧就整咗呢一個品種應該要矮過幾多，應該隻手要幾長。咁品種純粹係咁樣意思嘅啫。咁佢唔係話。呢個一個樣啦，另外一個係我要佢，譬如好乖，超級乖，或者我要佢我嚟中意捉老鼠嘅咁樣樣，咁就去揀一啲唔同嘅性格啦、樣啊、皮毛咁樣樣。咁所以佢個品種咧，你揀嘅過程咧，即係你可能點講咧？有啲人即係有啲性格啊嗰啲係匹配埋一齊咁所以你揀嘅過程有時候就某啲品種會特別乖，某啲品種會特別曳，某啲品種特別中意追嘢。咁揀嘅過程有時候咧。就會唔小心，因為你都係揀嗰幾隻狗啊嘛，唔小心揀咗啲基因係渣啲嘅。咁譬如係有冇人養金毛啊？冇係咪？金毛就唔好彩地，佢好乖，好 sweet，但係佢哋就揀晒啲基因係好多，好容易生腫瘤嘅。咁所以其實見親金毛咧，一年幾大有少少唔舒服咧，就即刻要去揾下會唔會有機會有腫瘤。咁樣啦，咁譬如查理斯王子咁樣呢個狗狗啦，咁佢就其實10歲之前90%幾都會有某程度上嘅心臟病㗎啦。咁所以你就要睇翻你嗰個品種咧，會唔會有啲咩疾病係特別常見會有咯？咁樣好啦，咁呢一度咧有冇啲咩古怪啊？係啊，呢個就我超級危險嗰個，呢一個咁樣就唔正常嘅，特別係長身嗰啲狗，因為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佢有機會椎間盤嗰度出事。椎間盤出事再嚴重啲咧，佢可以成隻後腳拖晒，兩邊都係，甚至係癱咗嘅，癱咗啦，或者係滲屎啊、滲尿啊，即係完全冇控制嘅後半身咁樣。咁但係有時如果早發覺得到咧，就唔好再即係唔好再打直咁樣抱佢，一定係 keep 住佢打橫，同埋盡量唔好再撞親啊、跌親啊，唔好俾佢去衝啊咁樣樣。咁有時候如果早發現得到，早去到睇醫生咧，有時個後果即係佢會變成得冇咁差嘅。咁跟住咧，譬如呢一個啦，呢一個都好大件事嘅隻狗，個肚好脹，個肚好脹。如果個肚忽然間好脹咧，都好緊要嘅。咁佢不嬲肥咧就一件事，但係個肚忽然之間脹，其他位置又冇話特別覺得佢肥咧，呢一個咧我哋就擔心佢個肚入邊會唔會忽然間有積水。咁個肚入
面有積水咧，其實幾個原因都唔係好嘅原因嚟㗎啦。一個，譬如佢心臟病，心臟病右邊心臟病咧都開個肚積水。第二，如果佢譬如入邊有啲乜嘢腫瘤，跟住好常見就忽然間爆咗，忽然間爆咗個腫瘤成肚都係血，咁亦都會脹得好快咧。咁但係如果佢譬如忽然間爆咗個腫瘤咧，咁佢流好多血嘅話，同時間我哋都去睇一睇佢個牙肉，呢個我哋陣間會講嘅。睇佢個牙肉有冇話腫啊，有冇好多瘡疤啊咁樣樣，即係會唔會貧血咁樣啦。咁第三當然器官都可以大啦，咁但係器官大咧就忽然即係唔會忽然間嘅，慢慢大，咁所以得閒都要摸住佢。咁樣主要呢幾樣嘢都係衰噶啦。咁係啦，呢一個咧就見到好瘦啦，係咪？見到側邊都見到啲骨咧，咁好瘦。咁樣嘅狗咧，通常都會睇得出嘅，佢背脊嗰度都見到囉囉突突。但係咧，如果好毛神神嘅狗咧，就未必噶咯喎。咁所以就真係靠我哋自己得閒去摸。我試過有見嗰個好毛神神嘅狗，個主人仲覺得佢好肥啊，但係一稱上手咧，條腰係細到不得了，真係好瘦好瘦。咁所以要得閒傍住啦、摸住啦咁樣樣。呢一個咧，有冇見到乜嘢？係啊，應該一係會餵完奶，一係就仲有個 BB 喺度咁樣，咁就係啦，都好多呢啲嘢去睇。咁同埋咧，我啱啱講過話，其實佢個心情，即係佢個情緒啊，都好緊要。你要望下呢個係一個放鬆嘅狗仔咧，耳仔向後啊，或者佢即係其實都有好多呢啲嘢可以去睇嘅。如果有興趣，就得閒去望下呢啲。咁媽媽，我哋都大概望一望咧。咁譬如呢一個咧，有冇覺得佢古怪？個頭烏低咗，係咪啊？個頭烏低咗咧，唔係佢中意，即係唔係未必係淨係攰嘅喎，攰啊成隻攰啊嘛。如果個頭忽然間烏低咗咧，有時係講緊佢個鉀指數太低，鉀指數太低嘅時候，有時個病徵就會咁樣烏低咗，或者有啲神經嘅病徵都會嘅。係啦，咁呢個都係咧，啱啱講過個大髀骨咧，唔應該咁樣見到，應該係一個靚雞髀嚟嘅。咁有呢啲咧，狗啊少啲，不過貓有時都會嘅狗仔。咁有時有啲可能皮膚問題啦，咁皮膚問題腫瘤要記得係乜嘢樣都可以有嘅，腫瘤未必係一個樣嘅啫。咁所以就會見到呢啲都要留意下。呢一個狗仔發生嘅，應該好得意啊佢。但係佢側住個頭咧，佢唔係扮 Q，佢哋有時嗰個耳仔入邊中耳嗰度有發炎，內耳有發炎咧，咁佢哋有時咧就會個頭都會側咗嘅。咁樣呢個係長期側，長期咁樣望住佢咧，咁呢個就一定要去睇住，因為除咗耳仔之外，另外一個原因就可能腦袋入邊有問題都會嘅。如果有養貓都話，任何情況底下擘大個口唞氣都唔正常，即使佢個品種係扁晒面嘅。咁有個可能個主人同佢講，佢成日都係咁樣擘大個口唞氣㗎，都唔正常嘅，佢都係需要休息嘅。好，咁啱啱我哋一開頭我哋講過話，喺屋企要做嘅記錄啦，要去做記錄。第二個咧就我哋其實有時未必需要摸佢，就其實就咁留意佢多啲。得閒你可能影下相，即係四方八面咁影相，冇淨係影個樣嘅話咧，咁我哋都可以睇到佢個變化嘅。跟住第三就真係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去幫佢做個摸佢嘅檢查啦。咁我由頭到尾嘅話咧，我哋可能都係睇狗仔多啲啦。呢度係啲常見啲見到嘅問題。呢個耳仔有冇覺得有啲咩問題？點解覺得佢發炎咧？你哋有冇平時幫佢洗耳仔啊？有洗耳仔啊？幾耐洗一次啊？一個禮拜都有洗一次啊？本身係有發炎定係點啊？冇啊。哦，你哋咧冇洗，有洗？都會有洗。其實我啲狗我冇洗耳仔嘅，因為正常佢哋嘅耳仔如果冇發炎嘅話咧，就唔使特別搞佢，除非佢本身個即係譬如就好似啱啱咁講品種問題，即係譬如佢如果史納沙嘅耳仔唔搞佢點都會發炎噶啦，咁樣或者啲好得意嘅耳仔，即係可能查理斯啊嗰啲咧，或者 Beagle 啊。咁樣佢有時都會容易啲發炎嘅，咁嗰啲我可能就行上去避免咧，或者佢以前已經係發炎底嘅話，咁我就行上去避免咧。咁但係正常，Bonnie 我其實基本上我冇啊，一次都冇幫佢洗過。咁呢度會見到佢發炎，第一佢紅啦，第二佢嗰啲分泌黑色，正常啲分泌最多係淺啡色咁樣樣嘅。咁同埋如果佢耳仔發炎，知唔知有咩病徵？
拗耳仔，仲有咧？有時都會嘅，因為佢同一隻腳拗完個耳仔，跟住捽隻眼，咁啲菌就帶嚟帶去，咁好多時候隻眼都會發炎埋嘅。咁如果隻眼反覆地發炎，咁你又睇下個耳仔有冇事啦。跟住之後，同埋佢腫咧，其實咁樣係有啲腫，佢個條理唔係好清晰嘅，跟住顏色唔正常咧，同埋佢哋通常會揈，有平平，同埋佢哋會揈頭，揈頭都係一個耳仔痕嘅病徵。咁同埋如果你去捽佢個耳仔咧，即係譬如果你去捽佢個耳仔咧，佢會咁樣捽佢耳仔底啦，佢呢隻腳會即刻喐嘅，即係少少突突突突突咁樣，呢個都係痕。跟住同埋我咁樣捽佢咧，佢烏嗰陣過嚟俾你捽咧，咁佢呢個都係痕。啊，終於有人幫我拗啦，咁樣呢個就輕微啲嘅病徵咯。咁所以呢一個就睇住。咁眼仔咧，第一平時咧。我會咁樣，即係可能摸佢嘅時候大力少少，咁你就見到佢個眼白咯喎，係啦。你見到佢個眼白嘅話咧，如果佢眼睛有發炎咧，眼白會紅嘅，會紅腫，同埋佢眼皮咧有時都會腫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同埋佢呢個眼膠，即係呢啲眼膠咧，正常就唔應該黃綠色嘅，最多就朝頭早一嚿眼屎仔白色，或者夜晚乾咗變咗啡色，咁呢啲就 OK。咁但係有時唔係淨係後生狗咧，老狗有時都會見到咧。呢啲有時佢乾眼症亦都會多咧。你見佢呢個眼白咧，雖然唔係話紅，即係少少啦。但係另外你見到嘅咧係佢嗰個有少少黑黑地啊。呢一個有時如果有啲老狗，佢哋開始乾眼症咧，都會有呢啲即係個角膜邊嗰度有開始受損咧，佢哋就會變咗咁樣黑黑地。咁你哋有冇發痘類嘅狗啊？發痘啊、匹啊咁樣嘅，係啦。咁佢哋呢啲就鼻哥窿得一條線透唔到氣啦。同埋如果塊面係多折嘅話咧，唔好睇佢咁樣冇事，你一打翻開佢咧，中間好多皮膚發炎嘅。咁呢啲同樣地，你都係睇手指腳趾會唔會有啦？呢一隻狗有冇事？條脷好紫啊！條脷紫啊，好大件事。你知唔知條脷紫係咩事啊？缺氧係啦，條脷紫嗰個其實個顏色咧係講緊話佢嗰啲血入邊咧，因為血負責帶啲氧氣周圍走噶嘛。咁個血入邊嗰啲氧氣唔夠氧嘅話咧，即係血入邊嗰啲血唔夠氧嘅話咧，佢就會紫噶啦。咁如果有紫咧就好緊要嘅，一定要即刻去睇醫生。但係你如果見到佢紫，要去帶佢睇醫生嘅過程咧，你就唔好再嚇佢咯喎，因為佢任何情況你再嚇佢咧，佢個心肺需求。即係對氧氣嘅需求就高咗啦，又再心跳快啦，咁啊變咗好危險噶咯。即係雖然自己個人好騰，但係都要唔好俾佢知道你好騰，咁樣輕輕鬆鬆咁樣帶佢去醫院嗰度帶馬上，係啦。咁個頭仔嗰度，係啦。如果忽然之間呢個我哋叫第三眼裂，係一個正常嘅結構嚟嘅。但係如果佢長期突咗出嚟嘅話，咁都要去睇啦。鼻涕記得睇，狗仔有鼻涕其實通常就唔係好正常嘅。咁狗防咳都係一啲，即係如果你成日出去玩嘅話咧，可以考慮打埋狗防咳，因為有時即係傳染性咯。你話嚴重性就唔係好犀利嘅，睇下每一隻狗仔啦。但係如果佢忽然間有鼻涕，通常都係有唔舒服噶啦。眼睛如果冇呢笪黃色咧，你其實就咁睇唔會覺得佢有啲咩事嘅，你可能見到佢多咗少少眼水啦。咁但係我哋如果有時佢眯眯眼咧。咁佢其實我哋一擺顯影劑，其實就見到佢隻眼又損咗啦。呢個就眼潰瘍，有時我哋會做嘅檢查啦。嘴仔得閒要訓練佢，最少俾我哋 check 得到。得閒要望下，因為其實你就咁睇佢食嘢，你未必睇到。但係見到後面呢啲咧，有時啲頭髮啊嗰啲黐埋上去，咁其實都幾唔舒服嘅。所以同埋記得刷牙，最緊要刷埋後面嗰度。主要我哋刷外面 OK 噶啦，入邊就唔使點搞嘅。就算唔刷牙都好，你可能啲嘢食嗰度係有啲可能大粒啲，佢會嚼噶啦，跟住同埋要定期去睇住佢隻牙有冇差咯。好，啱啱講到話，其實個嘴仔咧好多嘢睇嘅，我覺得喺屋企最緊要最少要去幫佢睇佢個牙肉個顏色。咁你見到呢一個有冇啲咩問題啊？睇蒼白係啦係啦，咁所以得閒每一日其實即係得閒你就佢
喘氣又好，打喊路又好咧，都望一望佢嗰個血色。咁瞓醒會蒼白啲嘅，唔好嚇親自己。瞓醒會白少少啦，咁但係唔應該一日係咁樣，一日係咁樣樣。如果譬如我哋見到話啱啱話佢個肚忽然間好脹，跟住之後個嘴仔白色嘅話咧，咁我即刻衝去醫院，仲要衝去啲大啲嘅醫院，又有得做手術啊，有24小時嗰啲嘅醫院嘅。咁呢個就好靚啦。嘴仔入邊生嘅腫瘤咧，通常都唔係幾好嘅，除咗一隻之外。咁如果任何情況，即係每一次打喊路嘅時候就及下啦。任何情況見到佢嘴巴入邊有腫瘤咧，即刻去睇醫生就唔拖嘅。皮膚嗰啲咧，你都仲話記錄多一排，一排即係講緊都係可能最多1個月。咁但係如果牙齒嗰啲就唔等㗎啦。咁呢個都係咧，個牙仔嗰個痛，其實同埋你呢度見到上面呢啲先係佢正常嘅牙跡，呢度係因為佢發炎所以紅腫咗。呢一個咪我唔知有冇睇，我成日都話唔好咬啲潔齒骨，即係太硬嗰啲骨。如果你鋥個指甲入去咧，鋥唔到個坑嗰啲就太硬㗎啦。同埋嗰啲牛角仔啊，嗰啲羊腳趾啊，有時芝士骨都出事嘅，睇下佢點咬法。咁因為一咬咧，佢有機會咬崩嗰隻牙，因為佢哋其實個嘴好大力㗎，佢一咬爆咗咧，咁你冇咗一塊入邊咧，佢嗰啲神經線啊血管就外露啦。咁唔好彩咪冇事咯，淨係齋痛。唔好彩嘅話咧，佢個嘴上面呢度咧，佢會生個牙瘡嘅。咁牙瘡就一爆咁，係啦，咁都可以全身性發炎咁樣樣嘅。咁最終咧，呢隻牙一係就要剝，一係就要整個嗰個叫咩啊，杜牙根咁樣樣。咁但係就所以得閒咧要去睇下佢，特別係如果真係唔小心咬完嘢之後，要望下佢，因為早搞嘅話你都仲可以杜牙根。如果太遲咧，你要做幾樣嘢。要睇下隻狗咯。如果有啲即係譬如我會俾佢咬，我會俾佢咬咩咧？我會俾佢咬可能啲羊耳仔。咁但係有啲狗佢一大力咬落去咧，都可以整傷嘅。咁但係我就要睇佢個習性咯。如果我知道佢係會每到淋晒先至真係嚼咧，咁啊好啲。咁嗰啲木咧，我就冇特別好建議嘅，因為就算佢咬即係幾樣嘢啦，一個就算佢咬。冇崩牙都好，咁有時佢多咗嗰啲水咧，吞咗落去又冇特別有營養，咁或者佢再加埋一脱水，再加埋又侵埋其他嘢，其實又可以塞條腸咯。咁我覺得就冇特別有好處嘅嘢，除非佢超中意，咁就好小心去睇住佢去食咯。咁呢個就都係咧，呢好搞笑嘅。呢個都係咧，如果狗仔有時忽然之間隻眼白咗咧，呢個都要睇。咁忽然之間隻眼白咗咧，即係白內障咁樣常見啦。咁但係有時老化都可以有啲藍藍地少少淺，即係少少濁濁地咁樣樣。如果忽然之間白咗，可以係講緊佢有糖尿病嘅，特別係肥狗中年嘅話，咁呢個都要睇。如果耳仔本身有發炎嗰啲狗仔咧，佢哋忽然之間中耳炎啊、內耳炎機會當然都大咗啦。好，落條頸咯喎，個頭就睇完啦，大致睇完。咁去到條頸咧，一來頸咧，我想你平時得閒咧，都特別係驚睇醫生嗰啲，得閒咧都幫我捽下佢、搣下佢啊，即係唔係好大力搣啦，扯下佢啲，即係細細扯啦，咁搣下佢嗰啲皮咧，因為呢個位置我哋平時打針嘅。如果每一次我哋會掂到佢呢個皮，因為有時咧，你見我喺度睇啲動物咧，就知道佢以前一定係睇醫生好驚過，因為我一掂佢條頸即刻縮嘅。咁佢應該係之前打針嘅時候好驚過啦，即係好痛過咁樣樣啦。咁所以得閒喺屋企咧就脫敏咁樣幫我捽下佢。因為另外一樣嘢可以做到呢個就我哋可以幫佢 check 到有冇脫水嘅，陣間我會俾你睇。咁條頸有冇痛咧？好多動物其實條頸都可以有痛症嘅。咁你得閒就睇下佢自己會唔會舒服，可以上下左右去喐個頭。咁你或者攞個零食去引佢咯，如果你有懷疑嘅話。咁咧呢一個。就俾你睇下，其實氣管下塌咪好多小型嘅狗仔年紀大咗都會有氣管下塌，特別係 POM 啊、約瑟啊咁樣都比較多嘅。呢一條路咧，呢個頭喺呢度啦，脊骨喺呢度，呢個係個肺。
呢一條路咧正常應該係好粗，即係咁樣樣嘅，但係呢度得翻一條線咁多啫。因為個氣管嗰度其實咧有軟骨，但係佢有一個位冇軟骨。咁佢如果係開始舊啊，或者佢品種本身就係啲咧，佢大力一索氣咧，嗰個冇軟骨嗰個位咧，佢就黐咗上去，即係好似一個膠飲管，好大力啜，佢咪會塌咗嘅。有時就會呢件事發生咗，咁就久而久之啦，佢越喘就越犀利，咁所以呢啲動物都係，其實呢個有氣管下塌咧係一緊張就好危險嘅病，佢可以係身體其他全部事都冇，但係因為氣管下塌一緊張，跟住可能一上車，好多時候佢就我哋唔嚟啦，因為佢上車嘅時候已經走咗啦，咁樣所以就氣管下塌要好好處理，同埋最緊要唔好俾佢哋緊張，係啦。呢一個就係我話平時我哋要去幫佢 check 會唔會有脫水。我話如果脫水咧，哎呀，如果脫水咧，佢會可能係喺個皮膚底嗰度抽啲水分，咁所以變咗搣起放低咧，佢會啜住晒㗎。咁通常咧搣起放低佢2秒到就要翻去原位㗎啦。咁如果呢個咧就超級乾啦，通常都係啲神貓咁樣樣。咁貓狗一樣，但係有時年紀大咗咧，佢啲皮膚好似我哋咁冇彈性咧，你就試多幾個唔同嘅位置會準確少少。咁頭先有冇聲？氣管下塌通常就會有呢啲聲。Laundry? 我哋話佢咳到好似我 You want some? 咁會擺咗啲 QR code，呢啲都係啲比較信得過嘅網站，得閒都可以睇。咁因為而家其實都好多唔同嘅資訊有啦，咁盡量咧就去揾啲佢一係整俾醫生睇嘅，一係就係醫生自己整嘅嘢，咁就會信得過多啲啲。跟住好啦，條頸完啦喎，跟住我哋就講個心口啦。心口嘅話咧，啱啱講過，我哋要得閒數下佢個呼吸率啦。呼吸率記唔記得要幾多下？1分鐘以內，係啊，30下以內。咁我哋除咗係睇1次2次之外咧，我哋都要睇佢個趨向嘅，會唔會一開頭本身10零下，跟住忽然間20幾下，再加埋佢又唔係好喐，唔係好肯跑啊咁樣樣咧，咁呢個就緊要啲。咁有啲 app 可以輔助，我同佢冇關係嘅，純粹我覺得幾好用嘅啫。有個如果係本身已經有擔心嘅話咧，可以 download 呢個 app。咁佢自己幫你數個倒數啦，跟住你只係望住隻動物佢肚腩大概呢個位置個起伏啦，咁你就會睇到嘅。咁如果睇其實睇 Bonnie 而家都幾易睇嘅，而家就而家一起一伏咁樣樣，咁都幾易睇嘅。咁紙娃娃啦，松鼠啦，Poodle 仔都常見心臟病嘅，咁記得要數呢一個嘢。心臟病係咩咧？呢個係一個正常嘅心跳聲。咁但係如果唔正常嘅心跳聲咧，係咁樣樣嘅。有時如果你真係伏個，即係有時你摸下佢心口，有時都會 feel 到佢心跳啊，你都可以試下去聽下嘅。咁如果佢唔正常嘅心咧，其實因為心有好多心室，有好多心瓣噶嘛。咁佢嗰啲心瓣，如果佢生得唔好，有時就會係呢啲咁樣嘅聲咯。好，跟住就個肚仔咯喎。肚仔咧，得閒佢俾個肚腩你，你就要摸下啦。咁又摸下佢嗰啲，特別係女仔啦，佢啲拉枝會唔會好似咁樣樣，有啲1粒2粒嘅嘢？一開頭咧，淨係1粒綠豆咁樣咁大嘅啫，大概1粒綠豆好硬咁樣樣嘅嘢咧，你已經要留意住噶啦。咁當然年紀細啲去做絕育咧嘅話咧，呢個機會就會細啲咧。咁但係任何歲數做過絕育嘅話都有機會嘅。咁越遲就越要留意得多啦。呢個都係狗仔，我哋常見啲咧。我隻狗，我另外一隻狗就係忽然之間見到佢一笪笪瘀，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常見嘅老人家忽然之間會發生嘅嘢。免疫系統佢自己打免疫系統搞到佢停唔到血，或者有任何嘅原因令到佢停唔到血嘅話咧，佢都會忽然間有一笪瘀。咁如果你見到佢真係成笪瘀或者一點點好似微絲血管爆咗咁樣樣嘅話咧，咁呢個你都係即刻去睇醫生㗎啦，因為停唔到血。皮膚底啊冇乜所謂，但係如果佢停到血喺入邊停到血咧，咁嗰啲可以死得好快，就係因為佢忽然之間入邊流血叭叭聲咁咪停唔到，咁呢個就係個肚腩入邊咧。
好，跟住咧，呢一個就貓貓多啲嘅，但係如果有養貓嘅話都要去睇噶啦。即係呢個就一定要知道嘅嘢，忽然之間後腳拖，除咗係即係椎間盤出事之外咧，有時佢哋可以中風嘅。咁呢個貓貓呢個中風情況咧，可以係心臟病引致啦。咁可以死嘅，咁死亦都死得好快嘅，通常可能一兩日就已經會出事嘅，同埋超級超級痛。望下我腳板仔，如果本身係粉紅色嘅，跟住忽然間變咗紫色嘅話咧，咁呢個都係即係好唔正常嘅一樣嘢。咁所以有養貓就一定要知道呢一樣嘢。咁就呢一個狗仔少啲，但係都可以去睇一睇，就係如果佢小便忽然間屙唔到，狗仔可能就常見啲係佢可能有粒石仔跌咗落去。咁有粒石仔跌咗落去佢個泌尿系統，即係佢排輸尿嗰度，泌尿管係啦，落嚟嗰條管咧有嘢塞咗咧，佢呢度就會個尿出唔到嚟咧，谷翻上去對腎就即刻壞㗎啦。所以如果佢任何情況底下，佢可能半日一日想屙都屙唔到咧，呢啲就好緊要嘅，因為佢可以一日之內急性腎衰竭。好，跟住就睇個 pat pat 啦喎，pat pat 佢你有冇試過爆肛門腺啊？肛門腺發炎。肛門腺咧，知唔知肛門腺係乜嘢嚟㗎？肛門腺嗱呢個 pat pat 窿咧，大家都知啦。咁咧佢嘅4點同8點咧，入邊其實收埋咗兩個袋仔。咁呢兩個袋仔咧，佢會整啲好臭嘅汁出嚟。咁佢嗰啲好臭嘅汁咧有功能嘅，喺野外嚟講咧，佢每一次屙大便咧，佢一屙一個健康嘅大便啊，佢就會擠到佢哋出嚟。咁擠到佢出嚟咧，佢就抿少少喺佢個便上面。咁所以佢哋平時見到啲屎，佢就喺度聞咩咧？聞下呢個係邊個嘅屎。咁佢就會認得係自己嚿屎。咁所以佢係有一個叫做功能喺度。咁但係如果佢譬如長期，即係我講話，如果一個正常嘅屎屙出嚟先至做得到啊嘛。咁但係如果佢係長期咁樣樣去屙爛屎啦，或者便秘嘅話咧，咁佢呢個就會積住咗喺度喎，積住喺度耐咗咧，一來唔舒服咧，唔舒服一開頭咧，佢捽下屎忽，即係喺地下喺度磨咁樣樣咧。咁呢個係一個好 typical 嘅動作。有見到呢個，基本上就即係都知道佢 pat pat 痕㗎啦。咁 pat pat 痕咧，一係就個肛門腺出事，再嚴重啲咧，佢就會發炎爆咁樣樣嘅。咁除咗係痕個肛門腺之外咧，有機會有寄生蟲嘅，都多嘅。特別係如果啲動物係新入屋嘅話咧，就一定要做足杜蟲，即係入咗屋好耐，你話機會少啲係真嘅。咁但係如果新入屋嗰啲動物咧，就唔好忽視。男仔你有冇狗仔？男仔有冇絕育啊？有絕育嘅係。咁如果佢哋係冇絕育嘅狗仔咧，有時我哋會驚佢哋，即係佢哋都會有前列腺嘅問題嘅。有前列腺問題啦，咁佢就壓住咗啦，咁亦都係其中一個會令到佢哋便秘嘅原因。便秘嘅話咧，佢哋就谷個條腸，去條腸最尾嗰度反咗出嚟，呢個都係好危險。如果你喺 pat pat 度見到肉地咁樣樣嘅嘢咧，就要即刻去睇醫生啦，因為再出啲咧，亦都可以全身性發炎嘅。牛髀熱有冇聽過啊？牛髀熱喺香港好多，咁好多得嚟，即係有得醫咁嘅一件事咧。咁但係有時候咧，佢哋未必有得醫，因為有啲牛髀熱已經有個抗藥性喺度。咁我哋有時有啲病人，我哋就要 keep 住去 check 住佢有冇翻發啦，同埋佢個情況有幾犀利。牛髀熱有幾種嘅，其中一種咧就會可以搞到佢哋血小板，即係攻擊佢血小板啦，血小板唔夠咧，咁佢哋就停唔到血㗎啦。第二種佢攻擊佢紅血球啦，都係會貧血嘅，咁所以就呢一個都要睇住，血色啦，同埋有冇一笪笪瘀，咁呢啲都係嗱嗱聲去睇醫生嘅。咁呢個都可以去睇。左邊右邊就係啱啱一個咧，就係香港常見就血小板唔夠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會攻擊佢個。佢寫啲眼望住佢，你咩事啊？搞笑啊！你咩事啊？咁好，有冇人有大狗啊？20K 以上大狗，有冇聽過 GDV 啊？有啊，咪啊？胃扭轉，胃扭轉咧就好似我啱啱講話貓貓嘅 FAT 咁，一定要識嘅一樣嘢嚟嘅。咁胃扭轉咧點解要識？因為又係幾個鐘就死得㗎啦。
咁我哋通常會見到佢係乜嘢個病徵咧？想嘔，係咁嘔，係咁嘔，嘔唔出。但係 keep 住係咁嘔，好痛嘅。跟住咧，如果你去摸佢個胃咧，就即係肋骨後面呢個位置咧，你向中間摸咧，你會覺得佢越嚟越腫㗎。咁個胃嗰個位越嚟越脹啦，摸落去好似硬邦邦啦，甚至如果你咁樣彈，即係細細力彈咧，會覺得好似一個氣球彈緊一個氣球咁樣樣。咁呢一個咧係嗱臨即刻去啲廿小時有得做手術嘅地方度。咁除咗會話見到佢係咁想嘔咧之外咧，你可能佢個血色再差，即係有時會血色再差啲，因為佢一脹咗個胃好脹咧，有好多氣喺入邊咧，跟住一扭啲氣出唔到去喎，咁你牛奶擺喺嗰度都會嘔臭噶嘛，同埋佢一路再譬如吞到啲氣入去嘅話，佢壓住上面咧就係啲大動脈噶啦，咁你壓住咗啲大動脈咧就死噶啦。咁所以呢個就危險嘅。咁有乜嘢原因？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原因，但係最主要咧就係啲好大嘅狗，即係個心口好深嘅心口嗰啲狗仔咧。如果佢哋一次過食一大餐，跟住一大餐，跟住之後入邊啲嘢啷下，或者吞咗好多氣入去啊，跟住之後周圍去跑嘅話咧，有時個機會就大啲。但係好多唔同嘅原因嘅，但係最緊要就我哋留意得到啦。咁最有效嘅方法就係分開幾餐去餵咯，大狗都係。呢一個都去睇，呢個網站都好好㗎。好，咁就 pat pat 啦，啱啱嗰度講咗貓貓，呢個就係譬如一個如果肛門腺發炎嘅時候嘅病徵。咁除咗肛門腺發炎之外，肛門腺都可以生啲好惡嘅瘤嘅。咁所以得閒咧就都可以去摸下。如果佢肛門腺脹，跟住脹，但係如果譬如佢個美容姐姐佢話知又知唔到喎，有時佢哋可以生啲腫瘤，就要留意住啦。冇絕育嘅男仔有時即係都可以唔絕育嘅男仔，而家有時話咁，但係佢哋個睾丸嘅腫瘤咧都比較多嘅，咁所以得閒都要睇住佢兩邊係咪對稱咧，有冇越嚟越大咧咁樣嘅。呢一個子宮速隆有冇聽過啊？子宮速隆應該聽過得多啲啦。咁都係一個危險嘅病嚟嘅，亦都係一個大嘅原因。點解我哋會幫佢去做絕育女仔？咁因為子宮嚟講咧，佢哋如果即係經過好多荷爾蒙啊咁樣樣，有時咧成個人咁啊。如果佢哋個子宮入邊咧，佢哋一開頭如果受咗荷爾蒙影響，有時可能係一開頭係水嚟嘅啫，個子宮入邊儲住咗，儲下，跟住再加埋有啲細菌走咗入去咧，就變膿噶啦。咁呢個咧未必會留意得到嘅，因為佢有啲會有膿走到出嚟啦，有啲有膿咧走唔到出嚟，佢谷住晒喺入邊。咁你一有啲組織側邊係啲細菌嘅話咧，佢就有機會走入血，走入血咧就係即係成日最危險嗰啲病就係佢啲細菌走到入血，毒素走到入血，咁呢啲就係會幾日就有危險嘅嘢嚟嘅。咁所以如果係冇絕育嘅女仔狗咧，長期都要留意住佢有冇啲古怪，即係忽然間唔食嘢啊、攰咗啊咁樣樣嘅病徵，咁甚至發燒咁樣樣。正常嘅子宮係咁樣樣，有時再有啲，呢個就係儲晒啲膿喺入邊咁樣樣。唔係次次 X 光都睇得到，呢個都幾嚴重，先至會見到咁大抽喺度。咁有時就靠超聲波去幫佢睇啦。咁呢一個有時我哋就話，即係其實佢個治療方法就係我哋幫佢絕育，成抽子宮卵巢拎走嘅。咁樣咁係咯，所以呢個就係點解以前一路都係話哦，女仔我哋要幫佢做絕育就係咁意思。咁但係當然而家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做唔做都好，總之冇做到就留意住呢一樣嘢。我哋叫 pyometra。好啦，跟住之後就由頭到尾，其實大部分都睇晒，喺屋企睇到嘅嘢都睇到噶啦，即係都睇晒噶啦。咁皮膚嗰度都要睇啦。皮膚嚟講咧，啱啱叫，如果你覺得隻狗，你覺得佢有咩事啊？舐手咩原因舐手先？痕啊、緊張啊都會嘅。咁或者仲有多一個原因。
痛係啦係啦，如果佢忽然之間係咁舐一個位咧，我試過有隻狗仔佢嚟睇過，佢睇咗2年都係睇皮膚病，即係一路好痕啦，食咗好多藥都冇好翻，跟住之後但係佢嗰個位咁啱就喺個關節度，跟住一摸就噼里咔啦嘅，跟住其實佢就好痛，咁一食咗止痛藥之後佢就冇再舐啦，因為即係好似我哋譬如我胃痛，我都會成日撳住我個胃咁樣嘅意思，咁所以一有咁樣就開始留意多少少，咁咧。呢個牛髀咧就好陰濕嘅，即係有時我哋可能有啲人會駁話啊，唔用防牛髀嘅嘢得唔得咧？啊，早2日先至有個主人佢話早2日忽然之間有牛髀，但係而家都冬天，咁所以都要小心啲，因為點解咧？就算翻屋企即刻沖涼梳毛都未必睇到，佢哋好陰濕㗎，佢哋中意可能喺啲眼入邊咧、耳仔入邊咧、腳趾罅啦、pat pat 位啦，咁嗰啲我哋以前即係譬如澳洲咧有一個牛髀，佢哋嘅牛髀嘅病咧係會令到佢哋癱咗。咁我哋要揾翻嗰一隻牛髀咧，要全身啲毛全部剷晒，好多個人喺度揾，都未必揾得到噶。咁所以就牛髀嗰個要小心啲。咁通常眼仔呢啲位咧都留意一下。又唔係100%，即係譬如如果有啲即係好似任何呢啲寄生蟲，佢哋都會有少部分會有抗藥性嘅。咁同埋你記得中間同中間咧冇一個空窗期，咁其實就都幾 OK 嘅，係啦。咁新一代即係譬如我哋以前話驚有啲有抗藥性嗰啲咧，就可能舊一代即係芬蘭咁樣，其實出現咗幾十年㗎啦嘛。嗰啲就可能會多少少有抗藥性，咁新一代嗰啲就少啲有抗藥性咯，係啦。嗯。睇你點睇，有兩個，因為佢哋係用2個唔同嘅方法去避免嘅。咁如果食 NexGard 咧，佢就係咬咗落去，佢就會死啦。咁但係就牽涉咗佢要咬咗落去嗰一下。咁如果你係食藥同食藥中間漏咗1日嘅話咧，咁佢嗰一日咬咗落去，因為其實牛髀熱幾個鐘就傳染得到㗎啦，即係佢個血釘住咗佢就入到去㗎啦。咁所以呢一個就有一個小嘅風險，咁其實我覺得都足，即係我自己啲狗我都係就咁食一個藥，咁我就算啦。咁但係咧，但係牛髀大咧，佢嗰個係直接令到佢唔想跳上去，所以佢連咬嗰個經過都冇。咁如果譬如你係去高危嘅，即係你去行山嘅話咧，咁有時就2樣加埋你就好穩陣咯。咁樣跟住之後咧，啲毛甩一笪笪。除咗係皮膚有機會有傳染病之外啦，即係有皮膚發炎啦，咁仲有啲可能敏感嗰啲咧都會嘅。咁如果養貓有時個肚腩甩晒啲毛，佢哋可能緊張啦。跟住同埋有啲荷爾蒙問題，有冇聽過荷爾蒙問題都會甩毛啊？因為好多松鼠狗都會嘅，即係譬如甲狀腺問題有時會甩毛，其實有好多唔係好關事嘅嘢都會關事，即係譬如啱啱我哋話側頭嗰個咧，有時都係荷爾蒙問題都會有影響。咁所以就呢啲，如果總之你見到有變化，我哋就 mark 低佢。好，跟住之後咧，關節痛有冇小狗有關節痛？關節痛其實好難睇得到，就係好似靠我哋啱啱咁樣樣去睇佢會唔會話個啲骨頭有好似嗰啲肌肉有萎縮咗、細嚿咗，唔係好肯跳。總之成個人掹整咗都可以係一個病症嚟。掹整咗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病症嚟嘅，因為佢個性格其實唔會點樣樣去變，除非佢經歷咗啲嘢啦。咁但係如果一般都係喺屋企嘅話咧，咁你就要睇住佢會唔會係即係如果佢掹整咗，會唔會係我想掂佢某個位置，佢會掹整咗咧？因為佢哋開始有嘢痛，即係譬如我嗰日腰酸背痛，跟住有人想好大力拱我，我平時冇嘢嘅，但係我就話冇搞我啊咁樣，因為你預防自己會痛啊嘛。咁甚至佢哋會有時會開口咬添，因為佢知道自己反應唔切，企唔起身同你講嘅時候，咁佢哋就可能會做其他嘢去避免自己會有痛咯。好啦，咁跟住就好啦，所以我哋就一開頭話做一個檢查，即係平時有做嘅記錄啦，跟住之後得閒望下佢啦，摸下佢啦，跟住之後同埋有啲乜嘢嘢，即係譬如佢如果你忽然間見到佢抽筋啊咁樣樣咧，你都可能錄低佢咁樣樣去俾醫生去知道。咁樣有冇乜嘢問題想問啊？我可以去翻一開頭嘅 miss 咗。咁問咧，係如果有腎病嘅狗仔咧，如果因為要幫佢洗牙都比較麻煩，
係我有咩方法可以幫佢做堅持係比較方要睇下呢兩個問題有幾嚴重，佢個腎病有幾嚴重先？三期3期 OK，咁佢啲牙齒有幾嚴重？都有冇開始痛到流口水啊？唔係好肯咬嘢，全部嘢都係吞落去啊咁樣樣。有陣時都唔係好得咬。 OK，要整到偏辣，即係先食完得辣啲嘅話，佢會等食多啲。咁佢唔俾你搽啊？都等，即係人手都係嘅， OK，係啦，但係就唔太，即係點都會有反抗。可能睇下，即係睇下兩者有幾嚴重啦。咁如果即係同埋都係最緊要係講緊佢嘅生活質素。咁如果譬如佢個嘴係痛得好緊要，係咁流口水，乜都唔肯食啊，即係咁樣嘅話咧，或者佢嗰啲牙腳已經外露啊，咁樣嘅話，咁其實都幾痛，影響佢每一日每一餐嘅話咧，咁可能就要整整佢，即係特別係如果醫生話係佢呢啲都要剝㗎啦，咁可能就要你可能就揾個麻醉師去睇住，其實佢個麻醉控制得好咧，腎病唔係一個大嘅問題。咁但係就要個麻醉控制得好，同埋成件事唔好太長咁樣樣，咁你可能就揾個醫生係好熟手嘅，咁樣搞咗佢。咁但係如果佢譬如佢牙齒只係好輕騎咁樣嘅問題嘅話咧，咁可能你就目標維持住佢而家個嘴唔好再越嚟越嚴重。咁維持咧就要幫佢去刷牙啦。咁其實都係一係就真係我哋靠攞個手指布咁樣去幫佢捽後面啦。咁另外咧，即係捽咗佢面嗰陣殘，其實就等佢唔好再越嚟越積得多噶啦。咁第二咧就係你可以用嘢食，如果佢仲肯咬嘅話咧，有啲大大粒，我陣間攞過嚟，有啲你可以拎外賣啲翻去睇下食唔食。咁大大粒，如果佢肯咬嘅話，其實每一次咬都好似嚼香港膠咁，都會幫到佢刷牙。醫生咧點樣睇咧？佢啲牙有冇蛀牙？因為咧我有幫佢刷牙，但係咧我見到佢牙肉嗰個位咧有一個位咧係黑色咗，咁我又唔知黑色係咪即係代表個牙肉嗰個位係蛀？你可能就睇下佢個第一，你兩邊有得對比啦，除非佢兩邊都係黑色，咁但係你睇下佢個牙齒咧，係咪兩邊嗰個牙肉嗰條線啊？其實你咁樣睇嘅話咧，呢度係一個牙肉呢條線，應該係去到呢度嘅啫。咁但係呢一橛咧，其實已經係多咗噶啦。呢一橛佢唔應該係外露嘅。係牙肉嗰度黑色，但係嗰個位係下邊白。我而家反起嚟。佢呢度咧係黑色咗。咁係咪蛀？嗱，狗仔好少蛀牙嘅，即係貓狗其實都好少爛牙，即係人嗰隻爛牙，佢哋有嘅問題就通常係牙周病，咁所以牙周病我哋就睇下佢牙肉嗰條線嗰個位置咯。淨係得到一塊牙。我陣間落咗堂開再幫佢睇，咁但係就我哋通常就佢哋冇好少蛀牙，係天竺鼠先至會有蛀牙嘅啫。我想問下咧，如果大牛飛蛋其實冇啲咩處？唔好俾佢食咗，唔好俾佢舐咗，同埋揀翻個啱佢體重嘅去用。所以佢其實喺屋企帶住都冇乜所謂。都 OK 嘅，除非你有啲好細嘅細路仔，有時或者有其他狗會咬啊舐啊，最好就唔好咯，因為佢咬咗吞咗就唔好嘅。同埋咧，如果失禮晒。鐵齒骨或者一啲硬啲嘅俾佢咬啊磨牙啲，其實如果佢有機會有時發現俾佢食，然之後佢會容易出牙血，即係會即係可能個毛呢度會有牙血，係咪嗰個硬度已經唔適合佢？出牙血可以有幾個原因，一個就可能佢真係太硬嗰嚿嘢，二來咧就睇下佢咬得有幾粗魯。咁嗰啲潔齒骨，因為個個都可以整啲叫做潔齒骨嘅嘢，咁但係佢係咪真係適合俾牙齒咧？你最好睇有冇個認證，有個叫 VOHC 認證，嗰啲咧就衰唔衰得去邊嘅，因為佢要膠袋啊嘛。咁呢個就第一個嗰嚿嘢會唔會太硬咧？咁我就即係好似我通常都係啱啱用話手指嗰一招去睇嘅。咁另外咧，就如果佢有牙血，其實講緊佢可能個嘴本身已經開始有發炎，即係可能啲牙肉已經有紅腫嘅話咧，佢咬乜嘢都會有少少流血，即係呢啲就紅腫噶啦，咬乜嘢都會有少少流血。咁所以如果你見到佢食嘢嘅時候多咗
血出現嘅話，咁就要留意一下佢會唔會有事，因為佢就太大力咁樣去咬。好，仲有冇啊？即係除咗係舒服咳啦，嗯。仲有冇啲可能我嘅時候咧，佢哋會間唔中型啊，或者思覺咧。好多原因會咳嘅，咁譬如啱啱講話氣管塌會啦，跟住之後如果譬如係個空氣入邊，即係可能多啲塵埃咁樣，佢哋有時都會有敏感，即係佢哋都可以有哮喘咁樣嘅。跟住仲有就心臟病，有時有啲動物都會咳。咁或者真係個肺嗰度出咗事都會嘅，咁個肺嗰度出咗事，即係有啲唔好彩嗰啲有腫瘤嗰啲都會咳嘅，咁但係就後期少少，亦都少見好多。咁仲有啲咩咧？嗰啲感染嗰啲病都會啦，即係久防咳啊嗰啲都會。咁最常見就反而係真係會唔會喺屋企有啲咩嘢佢比較敏感嗰啲嘢。咁氣管下塌嗰啲都多，有時會夜晚無啦啦起身咳嘅。咁你又亦都同埋氣管下塌最常見就係佢一緊張嘅時候，跟住就咳咯，係啦。同埋如果係有呢啲嘅話咧，就唔好用頸帶，因為特別係會扯繩。咁佢任何因為呢一橛成橛都係個氣管會出嚟嘅位置，你用到力喺度，佢哋就會舒服㗎啦。即係佢會有少少即係會比較敏感啲。咁所以最好就用胸帶咯。咁佢就唔會用到啲力喺嗰度就好啲。咁你睇下佢即係各樣嘢留意啦，會唔會係有啲咩嘢塵埃嘅時候會犀利啲啊？如果開咗空氣淨化會唔會好啲啊？會唔會係掂到佢喉嚨就特別咳多啲咁樣樣？呢幾樣嘢加埋，咁問下呢個氣管下塌呢樣嘢係天生定後天人老咗都會有㗎？天生令到佢渣啲，後天都可以再整衰啲。天生係冇嘅，後天係會都有機會有，即係老咗啊，唔係成個。嗰啲都算係天生，但係佢係老咗先發出嚟嘅嘢咯。係啊，即係佢個即係品種問題咧，佢1、2歲就好少出事嘅，但係佢個品種問題，佢可能去到7、8歲咁啊會有啦。咁但係當然佢呢段人生裡面，如果我哋成日扯繩啊嗰啲，當然佢條氣管都會比較容易有問題多啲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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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總之其實小型狗就係仲越細粒嗰啲嘅越渣咯。同埋咧就有個誤解，即係譬如啱啱咁樣個 X 光係睇得到嘅，咁但係因為呼吸係一個喐動嘅嘢嚟嘅，咁所以係真係要咁啱去到佢索氣索到頂嗰下，影嗰一張 X 光先至會睇到。咁所以如果你平時話有照過 X 光，跟住但係嗰張 X 光入邊個氣管係 OK，唔代表佢冇氣管下塌。係。老人之外咧，大概幾多歲開始會出現？點樣可以知道真係老人痴？ 9歲即係早嗰啲9歲10歲都會嘅，咁但係一般可能11、2歲就會明顯啲。咁佢個病徵咧都多，同埋唔係好察覺㗎，因為一開頭嘅病徵可能就有多啲意外啦，唔小心喺唔同嘅地方度屙咗尿啦，即係可能以前教過佢嘅佢唔記得。再嚴重啲嘅話咧，有時佢哋可能就唔係好認得人啦，咁或者佢可能會個頭對住一個角落頭咁伏咗喺度，跟住之後亦都會有時會見到佢哋可能夜晚起身喺度吠啦，因為佢係夜晚起身唔記得咗自己喺邊啊，咁佢就會好驚，咁就會吠。咁呢啲亦都會啦，或者喺屋企打圈一路行啦，或者去到食嘢嗰度要諗。唔記得咗自己食咗飯未，咁樣有時都會有呢啲。咁但係亦都好容易會同佢哋其他老化嘅病徵，即係譬如佢哋眼瞓唔係，佢哋可能視力退化咁樣，你會混淆咗少少咯。咁所以就睇下會唔會有啱啱嗰啲咁樣嘅嘢，都幾即係你一開始有聯想起呢啲，其實就都幾明顯嘅。我屋企而家有2隻，我一隻我先生一隻老狗，兩隻16歲就兩個日日都係喺度定住咗位，跟住我有冇見過你啊？好搞笑佢哋，都 OK 嘅，但係就算佢哋唔記得咗點樣去廁所嘅話咧，咁都可以其實可以慢慢教得翻嘅。醫生想問係咪有一隻病咩叫因氏？富士罕症。嗰個其實係咩原因會有呢個病？原因嚟講就唔係一定有原因，因為佢有機會牽涉嘅係腫瘤。
咁就其實都係唔好彩嘅啫。咁但係當然，如果佢一愣係好多唔同嘅荷爾蒙問題咧，有時又互相會有影響嘅。佢係根治要睇下佢咩原因咯。如果佢係腫瘤嘅話，真係佢切個腫瘤咪有機會有得好返。但係好多時候，如果即係通常嗰啲都好少會話去切個腫瘤嘅。咁但係我哋就可以控制佢個病情啦。咁富士康症就係我啱啱有成日都講話佢會唔會好口渴，好肚餓，跟住好大個肚腩。咁我哋咪有啲相咧，係佢個肚腩好大嘅。如果慢慢地個肚腩變到咁大咧，有時就會有，因為呢個都常見嘅一個荷爾蒙問題。慢慢變到個肚腩好大嘅話，呢個都係一個其中一個病症，再加埋好肚餓。咁其實就講緊佢身體好多有個類似類固醇嘅嘢，身體有好多皮質醇，有好多皮質醇喺度，咁佢就會，或者如果佢係因為食好多類固醇都會嘅。咁 OK，有冇學到嘢啊？有冇有啲係之前唔知嘅嘢啊？OK，好，仲有其他問題啊？係。咧，如果狗仔有瞓覺嘅時候，鼻鼾、氣管啊，係咪都有？即係都係一個先尋性。有鼻鼾要睇下佢咪由細到大都有鼻鼾。如果佢個鼻鼾係越嚟越嚴重嘅話咧，咁當然要留意多啲啦。咁鼻鼾嚟講咧，人有時都會係，如果人咧嗰排肥咗咧，個鼻鼾聲都會犀利咗嘅。咁所以你又可以睇下會唔會有關係咧。咁但係如果係忽然之間嚴重咗嘅話咧，因為佢哋個鼻仔入邊有時都中意鼻仔啊、喉嚨定啊，有時都中意生啲唔係咁好嘅嘢嘅。咁如果忽然之間個鼻鼾聲好犀利啊，可能再多咗啲鼻水，咁我哋就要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後面嗰度有問題。不過呢就少見好多嘅，係啦係啦。鼻鼾聲會因為嗰日瞓得太瞓得冧啲有時都會嘅。好，係，誒，如果聽嘅狗仔入邊佢係啲好多水聲，即係可能喺度肚腩係咯，咁係其實係代表咩？可能佢消化得唔好。係啦，有時候即係如果隻狗仔成日放臭屁啦，跟住間唔時又肚屙下啦，跟住再加埋聽埋啲嘰哩咕嚕聲咧，咁佢就條腸嗰度會通常都有啲問題。咁條腸嗰度有啲咩問題咧？佢係咪有個腸胃炎喺度，即係執咗啲嘢食咁樣樣？咁如果係淨係一個短期一兩日嘅嘢，就可能係就咁腸胃炎。咁但係如果佢長期都係咁，再加埋隻狗仔又好似食乜都唔係好消化，又唔係好增到磅啊咁樣嘅話，咁佢可能個腸道健康唔係咁好咯。咁可以係腸入邊嗰啲細菌唔係咁好啦。咁簡單你就可以試下啲益菌啊嗰啲咁樣會唔會有幫助？同埋啲嘢食唔好轉得太快，嘢食轉得太快又係條腸嗰啲細菌會唔健康，即係佢會唔習慣，咁又會嘰哩咕嚕咯。如果係長期啲嘅嘢，再加埋佢瘦，再加埋佢間唔時嘔下咧，咁呢個值得注意，因為有好多譬如係腸胃敏感啦，或者係佢條腸真係有出咗事，有啲免疫系統整自己啊，或者甚至有腫瘤嘅話咧，有時佢哋都會消化得差嘅，即係就成日肚屙。唔使。而家因為有好多唔同即狗仔食嘅嘢咧，本身即有狗糧啦，要鮮食啦，跟住有撈啦。你會建議其實應該佢行邊個方向？嗱，站咗一個獸醫立場咧，就生食就唔建議嘅，因為生食就我都唔會食啲生嘅肉啦。咁佢哋其實都係一個生物，即係一樣，佢哋都會有一啲感染風險。咁佢感染風險食咗屙咗出嚟，劈劈佢哋又唔係即刻沖㗎嘛。咁亦都喺屋企度周圍都會有啦。如果屋企有老人家啊嗰啲就可能感染。咁生我就唔特別去建議，因為亦都冇特別好大嘅好處。咁其他嗰啲乾糧濕糧我都會餵嘅，乾糧濕糧鮮食其實都 OK，鮮食就一定要整到均衡咯。整到均衡嘅話，其實鮮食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但係整唔到均衡咧，我就寧願佢食翻乾糧濕糧啦。啲狗仔會病又或者有啲嘢會係有時冬天會淺色咗㗎，跟住夏天又會黑翻嘅。咁但係年紀大都會越嚟越淺色嘅，咁好似即係白頭髮咁樣樣。可能會少咗啲營養。有時有啲人會咁講，但係好直接又唔係真係。咁但係只要佢食嘅大部分嘅嘢，即係譬如狗食都係一個均衡嘅飲食，其實就唔太大問題係。我3隻狗有一隻會勁白色，但係另外佢食一樣嘅嘢，另外一隻就 keep 住黑色咁樣樣。
嗯，坊間而家好多唔同狗嘅新人係啦，但係我其實有諗緊，佢究竟要食幾歲開始食啦？係咪真係平時嘅 sorry 狗嘅時候，佢係咪唔需要嗰啲 supplement 咧？supplement 咧，如果你食個糧已經係足夠營養嘅話咧，需要就唔係需要嘅，除非佢有特定嘅嘢，即係譬如你知道你嗰隻狗本身係容易心臟病嘅，或者佢本身真係條氣有啲咩事，或者佢個皮膚好差嘅，咁變咗呢啲時候你咪需要啲額外嘅嘢咯，即係譬如皮膚好差，我會想佢多啲 omega，或者佢開始隻腳開始差嘅話，咁我又會想佢多啲 omega 咁樣，咁呢啲時候你先至去加咯，咁你揾啲大牌子，最好就係人廠嘅副廠，咁你就安全好多啦。即係我唔需要話我快於如果如果你覺得佢係即係譬如個品種本身有機會有事嘅，咁你咪可以俾下咯。咁我都可以嘅，咁但係就因為佢每一次，因為動物嗰啲冇管制，咁佢好多時候有機會入邊，佢第一佢話有嘅嘢你唔知有冇，第二有嗰啲都好，佢可能再加埋好多其他唔需要嘅嘢，咁有好多食食下可能食到即係太多礦物質，跟住之後膀胱石啊咁樣樣，咁你就唔知道即係個好處，即係好處壞處你唔知道有幾多㗎。人即係人性嘅廠，跟住佢有即係 supply 係。有㗎，即係譬如魚油咁樣有個叫 Nordic 嗰個又好似係有人嘅廠嘅，跟住之後另外一個叫 Catalog 係咪啊？Catalog 佢都係有個人嘅，跟住有個動物嘅，咁樣咁呢啲就好即係信得過少少咯。係啊，但係如果你係見到啲好新嘅牌子，佢淨係整啲 supplement 咁樣就係咯，因為。嗰年冇啊，佢間唔時有，因為姐姐送俾佢，佢又間唔時有食過個 catalog 嘅，但係佢都係好食啫。佢暫時冇乜嘢，佢純粹佢隻手有啲事嘅，咁我間唔時我會可能俾少少魚油佢咯，或者如果佢有時咧你懶嘅話咧，或者唔識揀嘅話，你可以直情揀住嗰個嘢食。有時即係其實有時我哋叫處方糧。有時就即係等於佢擺埋啲佢需要嘅 supplement 喺嗰度入邊，咁佢係連埋個餅食咗咁樣樣咯。咁有時就可以懶嗰啲就可以就食過嗰啲好咧，差唔多。如果你有其他問題就可以再問我。希望今日都有用啦，辛苦晒落雨都過嚟。我影張相啊！狗啊，今日好開心啊！邊度啊？一、二、三，人，一。